Hello，大家好，我係 Poo。Hello，大家好，我係 Lo。我哋今日咧嚟講呢個兩性話題啦，又係啊，又回歸啦，因為觀眾最中意聽嘅兩性話題。我都好中意同啲朋友傾兩性話題。我哋呢排即係我唔知咧，有人話咧夏天咧係情侶最多鬧交嘅時候。點解嘅？因為天氣影響，就容易燥底㗎，你明唔明啊？天氣一熱就容易燥底。人一旦有情緒就易鬧交，睇咩都唔順眼。啊，呢個真嘅。咁但係其實依家仲係春天啦，我身邊已經有唔少嘅情侶開始鬧交啦。咁但係當然好多時候我聽落，其實個問題就唔喺佢哋兩個身上嘅。咁其實都係問題唔喺嗰兩個情侶身上，咁喺邊？其實好多時候係即係可能我就業方面有壓力，係又或者我可能呢排身體唔好啦，即係好小事，就可能好容易會影響到另一半，就導致反而佢哋會因為啲好少嘅事鬧交。我身邊就有對情侶啦，咁其實佢哋嗰個 case 咧就特別少少啦，我會話，因為係個女方係 full time 嚟嘅，就收入穩定啲嘅。咁個男方就你當佢係有少少，又唔可以自僱人士啦，你當佢係。咁佢個收入係唔穩定嘅，但係我可以好肯定同大家講啦，佢係一個好上進嘅人嚟嘅，好努力嘅，完全係老闆心目中嘅好員工咁樣啦。咁但係個問題就係佢即係有時努力唔可以當飯食㗎嘛。咁就係佢做咗一份收入唔穩定嘅工啦。咁但係因為呢段時間佢女朋友身體出咗啲問題，咁就好想唞下。佢女朋友就話：唉，不如我辭職啦咁樣。咁但係一旦一個長拖嘅情侶，其中一方個經濟能力開始唔同咗啦，咁其實係會好大問題嘅。係都有負擔嘅。係啦，咁其實你哋兩個嘅開支又或者其實錢真係一個好大嘅問題，萬惡之源我會話係，咁就導致個男仔都好大壓力。佢就話：定係我辭咗依家呢份工，我去揾份穩定啲嘅。咁但係個女仔就唔想，即係佢就覺得，即係我身體唔好啫，我辭咗份工啫，你冇必要為咗我放棄你而家中意做嘅嘢。咁佢哋就會好易鬧交，你明唔明？即係大家都話大家好嘅，但係個問題就係佢哋溝通上嗰個方法問題。我就覺得好多時候其實真係佢哋兩個真係冇錯㗎，我覺得，但係可能就係俾呢個環境影響咗佢哋咯。即係都有覺得錢係萬惡之源。同埋雖然大家唔知覺唔覺，就係當你同一個人一齊嘅時候，你嘅人會變得敏感。咁可能係因為你隔離嗰個就係你最親密嘅人，係啦。你即係你好容易就會好多嘢都比較上心、比較 sensitive 嘅時候，即係雖然你嗰件事係為佢好啦，但係你有時即係都會用力過度去表達。你表達出嚟嗰啲詞彙可能唔係咁好用。係，但係其實你嘅原意唔係咁樣。冇錯。即係其實即係溝通，即係相處都係個好大嘅學問，真係。即係我自己係一個，因為我自己平時講嘢都唔算好倔嘅人啦。其實我自己講嘢係比較婉轉少少，我會話。即係兜圈咯，我會形容佢係。係啊，因為我自己同啲唔係好熟嘅人咧，我冇必要傷害你啦，亦都冇必要去討好你啦，咁我就會兜大呢個圈咁樣啦。好遠啊！即係我基本上就係一個最主要係唔好搞到我啦。咁但係如果我同親密啲嘅人相處啦，即係先唔好講伴侶啦，就算我即係我哋10年咁樣啦，我哋講就會即刻好直接咯，你明唔明啊？我哋可能有時講嘢咧，我哋兩個太直接咧，都會同自己講冷靜啲先，我自己要，你都冷靜啲先咁樣，跟住再溝通咁樣啦。咁其實連我哋唔係情侶之間，我哋都可以因為一時嗰個情緒上頭，用啲詞彙唔好而發生爭啲嘅爭吵。其實情侶之間日對夜對，其實真係好容易有呢個問題。即係我哋其實身邊我都有對情侶係呢個問題，就係用啲詞彙唔恰當，就導致爆炸。即係可能講嗰個就覺得自己嘅表達冇問題，但係其實好多時都即係我唔可以話聽者有意啦，而係佢個角度。即係佢耳仔聽落去啦，就唔係冇聽咯，就特別隱耳嘅有啲説話，即係佢其實嗰個詞語咧都唔係啲咩粗口啊，或者好純粹形容詞嚟嘅啫，係啦，形容詞嚟嘅啫，但係負面嘅，係始終我覺得你講嘅嘢都要分對象㗎嘛，即係可能一啲陌生人或者唔相關嘅人講，其實佢唔會咁擺喺心，但係因為始終隔離嗰個係你嘅親密對象，係啊，就會諗好多嘢，就係喂我同你一齊，譬如假如啊一齊咗咁耐，你竟然咁樣去講我，係咁樣諗我，就好傷心，係啊，就好傷心。係因為我自己都有身邊啲朋友啦，我都識咗好多年，我成日都話你個人真係好現實，呢個人係超級拜金咁樣啦。咁但係點解佢唔會傷心？係因為佢個人係好接受到呢件事嘅，佢會同人哋講。
咁係咁噶啦，人大咗就係咁噶啦，咁樣佢都會可能會呼籲翻，你都唔好成日都咁多幻想啦，現實啲啦，個人拜金啲好咁樣啦。咁你呢個情況之下，你同佢講你好拜金啦，其實佢冇嘢嘅，佢真係覺得。但係如果你同你另一半講，即係例如我係一個唔中意名牌嘅人啦，如果我另一半同我講話你好貪慕虛，我就會嚇，係啊，跟住就好傷心咁樣啦。我想諗，我喺你身上冇貪任何嘢，你竟然話我貪慕虛，我就超傷心。但係如果可能只係我個 friend 同我講啦，我就會話嚇邊度係啊咁樣啦，即係嗰個 level 會爭好遠。即係我一定會超傷心咯！如果俾另一半曲解咗我嘅意思，係，呢個真係，即係好多時我覺得情侶嘅爭執都係因為大家表達得唔好，即係大家嗰個天使嘅問題，聽嗰方就會諗多咗，而講嗰方可能冇心啦，真係冇心嘅，跟住就表達委屈咯，係啦，兩邊都好委屈咯，就會變咗好回嗌㗎。咁樣先至係最 worst 嘅，因為好多時候情侶可能一開始係小爭小吵啦。咁大家開始各執一詞啦，開始表達自己委屈啦。咁你知人委屈嘅時候就容易亂講嘢㗎啦，即係情緒一上頭嘅時候就好大劑。咁但係個問題就係，如果你喺爭吵嘅過程中，雙方都冇人嘗試讓一步嘅話，冇人嘗試站喺對方嘅立場傾偈嘅話咧，咁其實呢壇嘢咧就唔係要溝通㗎啦，就係叫做表達情緒嘅啫。咁但係零個好處，我會話呢壇嘢係啊，對解決唔到問題咯，解決唔到問題。咁同埋有時候我會話一個對情侶嘅爭吵係好正常啦，即係唔好話情侶咧，個個人都會爭吵㗎啦。咁但係你個爭吵為咗啲乜嘢咯？我會話，我會中意諗呢個問題就係你呢個爭吵會唔會為你帶嚟啲咩後果，或者帶嚟啲咩好處咁樣？即係可能就算都有㗎啦，你唔係情侶爭吵，我同你爭吵咁樣啦。我哋會唔會因為呢件事互相了解咗對方先？我哋會唔會因為咁獲得共識？我哋係解決緊一個問題啊，定係解決緊情緒？呢樣係兩樣嘢嚟嘅。咁如果你哋係為咗解決情緒嘅，咁其實我會建議大家先壓低自己嘅情緒先，即係或者先 cool down 完咗翻嚟揾翻對方。你就會同佢講，啱啱嗰件事其實我覺得好受傷，我希望你唔好咁樣諗我。我都可能因為呢事而誤會咗你咁樣諗啦，咁但係我相信我係誤會你嘅咁樣啦。咁其實我覺得其實咁樣溝通，你嗰個情緒會釋放到啦，對方亦都了解到你唔開心，其實就已經好好噶啦。咁但係萬一你呢個爭吵係想解決個問題嘅話咧，咁就唔好擺喺情緒上面咯。係啊，的確係㗎，即係大家各自冷靜咗，再即係我成日都話你解決問題，你係要溝通㗎嘛。係啊，即係你要好理性咁樣分返開邊個係情緒，邊樣嘢係嗰件事。同埋你個問題係你傾之前，我會好建議大家你諗清楚你係想點先咯。即係如果你同佢講嗰堆嘢裡面，可能得1/3係嗰個解決方法，又或者心路歷程，而上面有2/3都係情緒嘅，你就 cut 咗呢度佢先。同佢講咗嗰樣嘢點樣解決先。係，但係如果我代入觀眾朋友角度就覺得哇咁好難喎！即係其實你明白人情緒一上頭嘅時候，其實好難抽離呢兩樣嘢㗎嘛。係啊，即係又或者咁講啦，好多人都未必識將情緒還情緒，件事還件事咁樣分開。呢個時候又要使出我嘅 notes 大法，打開你手機嘅備忘錄，打一次出嚟先。咁其實你睇嘅時候咧，你諗咧，可能你唔覺得有啲咩問題，但係你打出嚟咧就容易反思咯。有時你覺得嗰句説話可能係冇心或者唔會傷害到人，咁但係當你打出嚟重新睇一次嘅時候咧，你發現哇，原來都幾過分㗎喎！哇，原來都幾係啦。跟住同埋我有時會即係我唔知呢個方法啱唔啱啦，但係我自己會有時當呢場係一場辯論比賽。即係雖然有人話唔好當情侶鬧交辯論比賽啦，咁但係點解我會話我會當辯論比賽咁樣諗咧？就係因為辯論比賽係唔會有情緒，只可以有論點。咁我就會當呢個係一個辯論比賽咁樣。你要解決嗰件事，可以解決到人啊，我會話你都要有足夠嘅論點去支持你自己啦。你都唔可以用情緒嚟去控制人哋㗎嘛。咁我就會逼自己去冷靜落嚟，講咗呢堆嘢先。咁當然你哋傾到後面咧，你就可以同佢表達翻。其實我已經係好傷心㗎啦，我真係好憤怒或者我好委屈咁樣，你可以講翻嘅。咁但係個問題係先解決咗嗰個問題先啦，即係始終你哋情侶長久行落去咧，一定要解決好多嘅問題。但係情緒我會話，其實我反而覺得啱啱相處嘅情侶仲有 filter 咧，其實呢件事好小事，因為大家都仲會覺得對方好可愛。反而長跑嘅情侶或者
遇得比較多啲問題嘅情侶就會開始覺得好煩。哦，竟然係咁啦。係啊，因為反而我就會覺得去到拍拖後期啦，即係可能我諗3年起跳咯，去到後面大家要處理嘅情緒問題多咗好多，因為你會自以為對方一定好了解自己先。咁但係個問題就係其實有好多情侶去到4、5年、6年，其實都唔了解對方，因為佢哋一直就係太壓抑感情咯。即係雖然好似好矛盾我啱啱講嘅嘢，但係我就會話前幾年你哋係解決問題，後幾年你哋係解決翻嗰個情緒問題，去了解翻大家嘅情緒，了解翻你唔開心嘅時候會有啲咩感想，唔會點有啲咩反應咁樣。我就會覺得其實係唔同嘅階段咯，反而我覺得係，因為我真係見過有情侶去準備結婚之前，先至發現有啲咩唔妥，就係原來佢哋對於未來嘅規劃係一啲都唔同嘅咯。咁聽落去好似係佢哋冇乜點傾過。佢哋就係因為傾嘅時候，一直都係 keep 住頭幾年嘅模式咯，淨係解決問題，唔解決情緒。咁就原來後尾係大家都忽略咗大家嘅情緒咯。咁一段關係如果已經唔開心嘅時候，咁就會好容易瓦解咯。係。咁所以我就覺得解決問題同情緒係兩個階段嚟嘅，咁就要分開做咯，唔可以撈埋一鍋粥咁樣咯。係，我同意嘅。所以真係好大劑，我覺得，即係我望住佢哋由拍拖初期好 sweet 啦，一定互相遷就㗎啦呢段時候，去到後尾啦，開始有拗撬，但係開始有拗撬嘅時候，因為佢哋有一方係極理性嘅，咁就會同你講冷靜啲，我哋唔好咁樣，即係咩時候都同佢講冷靜啲先，咁樣啦。唔係我 OK 依句，但係真係都要睇情況嘅。但係 every time 咁樣咯。every time 就有啲咁就係去到後期個女方先至發現，原來我一直亦都咁唔開心咯，覺得，跟住就分開咗咯。但係其實佢哋已經 ready 準備 plan 結婚嘅啦。唔係咁換個角度諗都好事嚟嘅。係嘅。即係唔使同一個唔開心嘅人過一世咯。跟住真係好傷心呢個問題。講起頭先嘅情況，你話情緒同埋嗰件個問題要分開解決啦。跟住我成日聽有啲 friend 講，即係同佢另一半又即係同我抱怨啦，就話啊，我同佢講感情嘅時候，佢同我講道理；我同佢講道理嘅時候，佢同我講感情。咁如果呢個 case 咧，要點樣算好咧？大家有冇學過中文嘅呢一個嗰啲文章寫法？係動之以情，説之以理，係咪叫做？我最中意玩呢樣嘢。啊！就係佢同你講感情啊嘛。係啊。當佢表達嘅時候，你就要表達得更愛佢，你明唔明啊？即係你要包裹住咗佢個感情先。係。即係如果佢同你講就話，其實我覺得你咁樣做真係一啲都唔愛我，我真係好傷心咯。即係我覺得你咁樣啲都唔 take care 我咯，咁樣。咁其實你 feel 到呢個説話裡面咧有90% 係感情嚟㗎嘛。咁你就要同佢講，如果你咁樣諗，我真係好對唔住，但係我真係好愛你，我都希望我做得更加好。我希望你可以話俾我知我點樣做可以做得更加好。好，咁如果萬一男方即係是但一方啦，都咁樣講啦，但係對方唔接受，咁我就會問佢就會覺得，唉，你咁樣講都係氹我嘅啫。我會拋翻個大波出嚟咯，就係問佢。咁你覺得我哋呢段關係應唔應該繼續？或者如果我哋要繼續，應該要點樣處理？因為我哋即係我成日都話你要知道你解決緊個問題係你想分手定係想繼續一齊？係，都係。要達成一個共識先。如果唔係一個人想分手，一個想挽留咧，其實係傾唔埋欄嘅，因為你哋嗰個最後嗰個想要嘅嘢唔同。如果你哋係想分手嘅，咁簡單啦，純粹將啲説話講好晒啦。然後之後就話我哋唔適合，你都覺得唔適合啊嘛 ，OK 分開咁樣啦。如果你係想一齊嘅，咁你哋咪把心一橫咯。係咯，大家傾好，大家想要啲咩咯？其實因為真係好重要。你每個人都唔一樣噶嘛，即係你有時啲嘢即係衰啲講，我成日都話你好似當你另一半係 BB 或者幼稚園咁樣，你要畫公仔畫出腸，你真係要手把手嚟同佢講。係啊，係，至於你唔講嘅時候，佢就唔會知道你想要啲咩。同埋我有時會好衰咁樣諗啦，你一個人始終係獨立個體嚟㗎嘛，咁其實你唔會知佢最心底嗰層係想要啲咩嘅，你真係要問佢咯。即係有時有啲人係就算想分手，都講得好溫柔㗎嘛。係。咁萬一同呢啲人傾偈咧，真係好大劑，即係你永遠都唔會知佢係想分手，你一直都以為佢挽留咗我自己。咁你有好多時候人咧，最中意就呃自己㗎啦，你就會開始氹自己啦。唉，其實佢都好好啊，不如我讓下佢啦。但係其實人哋根本就想分手嘅，咁你哋嗰樣嘢就會開始冇重疊過你哋個話題，你明唔明啊？就會一方就喺度諗，唉，我點撇甩佢咧？一方就喺度諗，
好啦，我原諒佢哋就一齊啦咁樣，超大劑呢件事。所以我好中意一嚟就問清楚人哋，咁你想點先？係你想繼續一齊定分手先？但係又如果有情況就係，我都有問過啲朋友，即係訴苦朋友，咁你想點先？最後佢答我解決唔到，解決個人啦，分手啦。但係即係成口講分手啦，但係最後都係冇分手嘅。跟但係咧又要即係點講啊？個狀態 keep 住都係唔係特別好，即係唔拖唔水咁樣。係啦，呢個情況如果應該要點樣勸退你嘅朋友，又或者勸退啊？又唔係勸退嘅，即係點樣？因為有啲人咧喺嗰個感情裡面嘅時候係以為自己真係好愛另一半。同埋即係我哋身邊都有好多朋友係會覺得自己好可憐，好多時候你會將自己嘅感受放到最大先。咁但係其實好多時候退後翻幾步啦，你就會發現其實你唔係真係咁想挽留呢段感情咯，你只係想成為一個受害者，你唔想講分手，你想人哋分你手。我會幫我個朋友釐清翻呢樣嘢先。你會直接咁樣同你朋友講？係啦，我就會同佢講，我話你咪真係撳過呢個人先。你係撳過佢嘅，OK 冇問題。咁我哋嚟傾解決方法。如果你傾下，我同佢講，其實我覺得你好似唔係真係咁中意呢個人做喎。我就話其實你係咪有啲咩 filter 啊，對佢有咩幻想啊？我就會同佢講咯，其實佢真係符合唔到你幻想嘅喎，不如你揾個第二個啦咁。係，都係嘅。即係我會幫你要幫你嘅朋友釐清翻現實同埋幻想兩樣嘢咯，因為都有覺得人係最適合自己嘅人嚟嘅，你會自己氹自己，俾自己好多幻想。所以你最緊要同你朋友講，你要諗清楚咯，到底你真係咁中意你嘅另一半，到你想解決問題，但係如果你 friend 已經講緊解決唔到件事就解決個人嘅話，咁我只能説可能佢對嗰段感情係可能得70分咁樣咯。70分都高嘅喎，其實70分。70分高，但係就係唔一定要一齊咯。我有時好中意問我嘅朋友，你幻唔幻想到你第時結婚嗰個唔係佢先？哇！即係我會問到好直接嘅，我就因為我自己覺得，與其你唔拖唔水傷心1年半載，咁不如一下咁樣痛一個月咪算咯咁樣。又或者其實可能成個幻想到分手嗰下好似好慘，其實冇咁慘嘅。其實我好多朋友以為自己好慘，其實好瀟灑。即係去到最後分手嗰下就覺得原來係一個解脫咁樣。係啊，同埋有時候你會覺得自己分手之後好傷心咧。我會話係因為你嗰段時間太得閒咯，我覺得。都係。因為其實如果人忙起上嚟咧，真係冇時間傷心。我同意啊。係啊，真係唔好話傷心啦，即係人忙起上嚟連拍拖都唔想，真係。我連瞓覺都冇時間，我仲得閒同你談情説愛咁樣。呢個真嘅。即係我哋以前都成日有講啦，我哋兩個做唔到呢個觀音兵，點解咧？因為我哋兩個真係冇時間覆咁多信息，冇時間經營咁多嘅關係。我哋成日都講笑咁講，我就話你睇你幾冇用，覆幾個信息都覆唔好。跟住然後之後我就會心諗，算啦，我哋兩個連對方嘅信息啊，有時都覆得唔係咁好。之後我就會話人忙起上嚟咧，真係唔好話談情啊，連 friend 都唔得閒理。所以如果你真係處於一段好 toxic 嘅關係或者感情裡面啦，你試下俾自己忙起來先。你忙起來，你就會發現其實你段感情嗰個舉足輕重咧，其實係就好似一條羽毛咁輕嘅啫。其實如果你咁講忙起嚟都唔需要拍拖，唔好。唔係嘅，如果你忙起嚟，你都好中意呢個人嘅話，咁你就會更加花心機嚟同佢拍拖咯，你會更加珍惜同佢一齊時間。呢個係嘅，都係嘅。係啦，咁但係人太得閒嘅時候就好中意亂諗，好中意發癲㗎啦。都係啊，人太得閒嘅時候咧，你就會好想依靠另一邊，咁另一邊就會覺得好大壓力咯。係啊，好有負擔，跟住就好容易嗌交啦。我都見過唔少 case，就係其中一方太得閒。係其中一方太得閒，需要陪伴。咁其實人就我自己咧，就保持一個需要 me time，極度需要 me time 嘅呢個狀態啦，係啦，即係就算無論點啦，你唔好話親密關係啦、屋企人啦，都係需要 me time 㗎。我唔可以咁長時間你要 stick together 咁樣，唔得，唔 OK。當人太得閒嘅時候，成日 stick together 就好容易鬧交。係啊，即係你有好多時就覺得你做咩唔陪我啊？你做咩唔理我啊？跟住。即係因為你冇嘢做啊嘛，冇嘢做你就會第一時間諗起你最親密嘅人，就揾佢嚟。衰啲講句就係消磨時間、發泄情緒咯，係咪啊？係咯。即係你成日見到佢啦，佢戚條眉你都覺得佢唔對路啦，咁樣即係會睇唔順眼嘅，就會話：唉，你又唔愛我啦，你喺我隔離都唔理我咁樣。係啊。咁但係可能佢同你隔得好遠，你又做緊嘢嘅時候，可能你3個鐘唔覆你，你都覺得。我
我做完嘢啦喎，你問你做完嘢未啊？你就覺得好好，我哋一齊做完嘢啦，一齊傾陣偈。咁其實係好唔同嘅一件事，所以其實如果你真係陷入咗一段泥沼裏面，你真係試下做嘢好忙先，或者你真係揾好多活動俾自己，係咁約 friend 又好，做嘢又好，咁令到你自己暫時短暫咁脫離嗰段關係先，咁你就會發現原來所有嘢原來都唔係真係咁重要咯。其實我哋之前都好似有講過，就其實拍拖咧唔可以，即係你一定要以自己為中心先咯。你有自己生活，你唔可以將自己嘅生活完全擺晒落你嘅情感世界度咯。100% 嘅情感世界咧，真係好沉重，同埋你自己會好傷心咯。即係其實我係一個，即係觀眾朋友可能幻想唔到啦。我係一個超級宅嘅人啦，連同朋友出街咧都可能1個月1次。1個月1次。如果唔係做嘢，我哋可能1個月見1次都見唔到咁樣啦。咁如果我係一個咁樣嘅人嘅話，其實如果我拍拖係會極度沉重啦，因為我真係好得閒啦。咁但係個問題係咩咧？我而家係一個工作超級忙啦，跟住假都冇假放啦，跟住然後連約朋友都要攝時間嘅時候咧，哇！我簡直覺得自己係一個充滿魅力嘅時尚女性咧。係咪覺得自己好充實，每日都？係啊，跟住然後之後，所有問題都係好似輕到佢一條毛咁樣，即係我每個月就係諗出幾多糧啊，返幾多工啊，得唔得閒約朋友已經冇時間，冇時間拍拖，真係冇時間。你知唔知我哋約咗幾多個月啊？出去玩？我哋好似好多個月冇約啦。係啊，我哋好多月冇約出去玩，我哋淨係見面嘅時候就係做嘢啦。咁其實呢個情況之下，我哋真係連交都唔得閒嗌，即係我連同你拗交我都唔想嘥時間。我哋可能鬧下交啦，或者少少爭吵嘅時候，我哋下一句就係問：下次發俾幾時？下次發咩？係太忙啦。咁所以人只要忙咧，其實好多情緒你都會隨住你嘅忙而消散咯。我覺得。但係如果啲人又咁講，哇！如果兩方面即係對方都好忙，大家之間嘅關係就越嚟越疏遠，即係因為忙到冇時間再一齊。要攞翻嗰張 meme 圖出嚟啦！人哋游緊水背泳都可以覆你信息啦。哇！即係啲人話 K-pop 明星都可以拍拖，你拍咩拍唔到拖？係啱。所以其實係想唔想咯？我都有啲身邊有啲 friend 好忙，可能佢哋真係深宵拍拖㗎，因為出嚟食個宵夜都係拍拖啦。只要其實你嗰個同你另一半一齊嗰時候嗰個狀態差滿咗電嘅，你係誠心誠意咁同佢相處嘅話，咁其實2-3個鐘都已經係充滿愛意㗎啦。咁但係如果相反啦，你好得閒，你同佢一齊 stay 8個鐘，你都係叫咩啊？心神不寧咁樣，個心唔喺另一半身上嘅話，咁其實係一個極度冇效嘅一齊咯。所以其實我都講，有時我覺得就算我哋兩個好忙，即係可能我哋兩個拍拖咁樣啦，我哋兩個超忙啦，忙到而家成日劇咁樣啦，我可能同佢講一句：喂，不如今晚食宵夜。其實如果你即係同我一樣嗰個鍾意程度差唔多，我哋出到嚟食宵夜，夜晚深宵喺度街度行一行都好浪漫嘅呢件事。咁所以其實我覺得咩冇時間拍拖都係 talk shit 咯，其實。同埋仲有另外一個狀況就係，我假設個人好忙，好攰住都要帶住個疲倦出嚟見你，你又覺得 O 唔 OK？ 1-2次 OK 咯，但係我覺得如果有時真係咁疲倦，不如我哋嚟個 home day 咯。即係如果佢哋冇 home day，即係佢冇空間俾佢哋 home day，咁點算咧 ？Staycation 啦。Staycation 用錢解決問題。冇錯，用錢解決。因為我成日都睇，即係喺 Facebook 我都睇過唔少嘅。即係嗰啲男仔出到嚟啦，之後就話好攰都要陪你啊！你仲想點？即係可能佢冇口講嘅，但係佢個表情、佢個疲態已經擺咗喺樣度。咁女方就覺得，唉，我都叫做等咗你成個禮拜，即係我覺得雙方都冇錯嘅。始終女方都有等待，因為明白你係辛苦，你好攰。男方嘅角度就覺得其實我好辛苦都係，我盡咗力啦，出嚟見你啦。但係即係呢啲小事啊。我覺得呢個時候，我會同佢定一個下次見面嘅日期咯。我會同佢講：你今日狀態唔好唔緊要，但係如果你呢一日可以狀態好，可唔可以見我就太好啦。咁樣，我哋嗰日不如做一啲大家都中意嘅輕鬆嘅活動啦。咁樣，因為其實人嘅狀態咧，我會話雖然呢個係一個成年人嘅話題，就係講真，你聽日做嘢，你想你自己狀態好啲，你都可以食supplement啊，飲啲精力產品嗰啲啦。咁其實你同你另一半出去玩，其實你都可以話，例如你今個星期六你要狀態好啲嘅，咁你咪盡量早啲瞓，盡量嗰排食嘢健康啲，食啲 supplement，令到自己嗰日狀態好啲咯。咁其實你只要約定咗個日子啦，咁去到嗰一日你都唔可以再賴皮話點樣唔好點樣食啦，因為你已經係 ready 好嗰日要出去噶啦嘛。咁我就覺得
最緊要兩個要傾咯，即係你唔好次次出到嚟，然後一個就發脾氣就話你已經2個月冇見我啦，你咁樣狀態想點啊？見又唔係，唔見又唔係，跟男方就會話我已經好攰啦，仲要出嚟陪你，超經典，成日聽到。係啊，冇錯。跟住我就覺得，如果你真係想長久發展嘅，你要傾咯，即係可能話。如果你下次放假你都好攰唔想出嚟嘅，咁不如我哋去 staycation 啦，我哋一齊喺酒店房度 stay 1日咁樣，就係可能睇下 Netflix、睇下漫畫，即係聽下歌咁樣，瞓個晏覺，其實一齊瞓晏覺都好 sweet 嘅，我覺得。所以其實我覺得千百種嘅問題咧，亦都有千百種嘅方法解決，咁睇下大家想唔想溝通，同埋願唔願意讓一步咯。最緊要講個心啊！冇錯啊，你有心咧，其實好多嘢都可以迎刃而解嘅。不過我覺得啲明星都得閒拍拖，你點會唔得閒？真係時間係逼出嚟嘅。冇錯，你點都會逼到啲出嚟，精神都係逼出嚟。如果真係逼唔到啊，就唔好拍拖，真心。唔好危害呢個人間，我覺得。即係如果你真係，即係雖然我知道依家有好多就係逼唔到時間出嚟嘅人，就會有好多嗰啲奇怪關係，即係咩 FWB 嗰啲咧。雖然我唔係好熟嗰啲嘢啦，但係咧。我都覺得喺呢個現世代嚟講，其實都不失為一件好事嘅，即係唔好危害大家嗰個心靈嗰個健康。即係如果你同人哋講好咗話，嗱我真係好忙嘅，我哋只可以做 FWB 嘅啫，我哋唔可以拍拖嘅。咁萬一我哋遲啲得閒咧，就再傾啦咁樣。咁起碼你當人打個底先啦，你明唔明？唔係佢最呢啲 FWB 呢啲都係雙方 OK。係啊，最緊要溝通下，最緊要誠實。係啊。你唔好扮晒同人哋一生一世，結果原來只係當人哋係一個攝時間嘅工具咁樣咯。No，真係 not good 啊！你咁樣會有報應㗎，我覺得。所以最緊要係真誠同埋認真溝通咯。其實所有關係都係。同埋如果你真係覺得嗰件關係太嚴重而溝通唔到嘅，我成日都會話啦。咁你最差都係分手啫。咁你不如喺分手前。大釋放，將你所有嘅情感、所有嘅問題、所有你諗到嘅解決方法講晒俾另一半知，然後再攤開嚟講。即係我覺得最差都係分手啫，你起碼心靈健康啊嘛。揾唔到下一個，你都可以一個人清靜下先㗎嘛，一個人都唔開心㗎。你個 solo trip 先咯，沉澱下自己。冇錯。所以其實我覺得咩關係都最緊要係自己嘅身心靈健康先啦。你咩關係危害到你自己，你都要諗清楚啦，你都要傾清楚啦。咁你都唔好危害到人哋嘅心靈健康啦。唔得㗎，咁樣好缺德嘅，知唔知啊？成日都同啲朋友講咧，你要拍拖之前，你一定要自己有一個健康嘅狀況，你先可以拍拖，因為。啱啱我哋都有傾過養寵物話題啦，即係雖然話拍拖唔係話養另一半啦，但係其實你都係會要照顧自己先，你都要識照顧自己，要識愛自己，先識愛其他人。冇錯，呢個都係大家嘅成長過程一個課題，係啦，呢個課題要學㗎啦。唔好諗住揾另一半係揾保姆或者揾一個嘅照顧者，因為大家都好忙。係雙方嘅，我覺得呢啲嘢係啦。同埋，當你拍拖嘅時候，唔好覺得邊個付出邊個少啲多啲咁樣咯。全部嘢都係要傾好咯，你哋即係唔好噏住咁樣咯。啲雙向噏住都唔識好啦，你啲關係噏住點會好咧？係咪？係啊，所以遇到有問題嘅時候，你覺得即係自己真係好唔開心，或者你有啲嘢想同對方講，真係要講清楚。係啦，講清楚。但係我講嘅講清楚，唔係要叫你好情緒宣泄啊，係啦，情緒宣泄咁樣去講啦，而係你要。即係點講？你要表達翻你點解唔開心。係啦，但係你要用翻一個對方聽得明嘅語言啊！你唔好即係覺得自己平時講開呢個語言體系類同。冇錯，你以為溝通講咩？其實呢個係攻防戰嚟嘅，我會話。所以如果你用一套對方接受到又聽得明嘅方法，咁咪對大家都好咯。又例如你真係要人撒嬌咁樣講，人哋先聽明。你咪嚟就BB 呢番好傷心啊！你知唔知點解我好傷心？即係你咁樣開頭，人哋一定肯聽你講嘢。如果唔係，你就話咩？你都唔愛我，你想點？都係分手啦咁樣。我點樣傾咧？咁樣傾落去咧，溝不了通啊！係啊，所以其實真係大家俾啲心機拍拖咯。我會話拍拖係要花心機、花時間、花氣力、花金錢。咁但係你從中得到嘢都好多嘅。係。咁都希望大家可以揾到一段健康而 support 到你嘅關係啦，同埋唔好俾人搞到心態，都唔好搞人心態咯。係啊。咁如果大家中意條片咧，記得 like、subscribe 同埋 follow channel 同埋開鐘仔，祝大家有健康嘅 relationship。拜拜。